咁相信撳入呢條片嘅你都係想知道究竟對於而家嘅市場嚟講啦，或者而家大家有咁多新嘅 platform 嘅時候，邊三間仲係我嘅 top choice，仲係我嘅首選呢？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即係大家都會聽過呢啲名噶啦，就係我哋講緊 Lucid Trading 啦、Topstep 同埋 Tradeify 啦。咁其實有好多原因點解會呢三間公司會相比起其他 platform 嚟講比較出眾嘅地方。咁其實大家就都係去翻我之前提過嘅呢個 platform 叫做 Platform Match 度可以直接睇晒嘅原因啦。咁佢就係一個即係好簡單嘅平台，就真係接納容納晒所有大家對於 platform 嘅疑問啊、規則啊、一啲評價、一啲規則、一啲出金嘅數量呢啲，大家全部都可以喺呢度睇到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即係如果或者對於大家嚟講，如果你睇一間 platform 好唔好嘅原因，即係或者一個標準係咩咧？就係第一啦，佢信唔信得過啦，即係佢有冇拒絕出金啊？佢有冇出金出得好快啊？同埋佢出金嘅方式係咪一啲大家都接受嘅方式啊？跟住佢啲規則係咪合理啊？對比其他 platform 嚟講有冇優勢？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喺呢個平台度睇啦。其實大家就係當你可以撳片下面嗰條 link 去入嚟呢度啦。咁你 log in 完之後咧。咁你就其實可以睇到好多嘢啦，譬如你去翻個 home page 嗰度啦，你就可以睇到唔同嘅 platform 嘅執行嗰啲年份啊，喺邊一度執行啊，跟住個 access 係咩啊，有乜嘢唔同平台啊，maximum allocation 呢啲，咁大家呢啲都可以自己有興趣咧，都可以去呢啲位度睇一睇啦。咁同時間咧，你都可以篩選，譬如你想要一啲多少少嘅年份，或者一啲平台你係專注想要，咁你都可以自己篩選啦。咁對於我哋嚟講，咁我哋要知道邊三間 platform 最好啊嘛，暫時嚟講，即係個人意見啦，唔代表其他人嘅意見啦，咁即係我主觀意見啦。咁其實大家可以去翻呢個 challenges 呢度睇啦，或者就係講緊你可以去翻 review 呢度睇啦。睇 review 就係睇啲唔同人，即係唔同真實 trader 對於呢間 platform 嘅一啲建議啊，或者就係一啲睇法。咁其實都可以睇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去翻 challenge 嗰度睇啦。咁其實你可以由呢直接去翻呢度，譬如 profit target 喺呢啲，咁你都可以有高至低排啊。咁你都可以即係知道翻就係邊啲 platform 最難去 pass 或者最簡單去 pass。咁你呢個情況都可以睇翻啦。咁或者我哋就講翻我哋主要嗰三間啦。咁其實呢一個位咧就係呢三間 Tradeify、Topstep 同埋 Lucid Trading 啦。咁點解會比較有一個優勢喺呢度咧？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其實佢哋嘅規則咧可以話係99%相似噶啦，都係你如果係一個50K account，你要打3000蚊左右嘅 profit 啦。跟住你個 maximum loss 咧，就係講緊係一個2000蚊左右啦。其實個比例都係你見到係1:0.6、0.6幾左右啦。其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規則啦。跟住佢有第二個方向就係你要睇翻佢點樣出金啦。其實呢度個出金方式咧係可以話接近一樣嘅，就係5日嘅一個我哋講嘅盈利日啦。咁呢啲位咧，其實相對嚟講咧，總之你知道係越快越好，咁對於我哋嚟講就係好處啊嘛，因為我哋可以早啲去攞到筆錢翻嚟啊嘛，出金。跟住有分別嘅位就係 maximum payout 啦。咁其實 Topstep 係即係點解之前大家會話最好就係因為其實佢可以出最多錢啦，一次嚟講，因為佢 cap 係5000蚊噶嘛。但係其實大家都可能會有心急，就係想打10000蚊跟住出5000金呢個原因啊嘛，因為其實呢度全部都係講緊你知道啦，其實係出緊50%噶嘛，即係我哋出金嘅話，跟住仲有 profit split 呢一度啦。所以呢一個位咧，其實我哋淨係專注喺究竟我哋係咪好順利咁出到金就 OK 嘅啦。跟住譬如 consistency rule 呢啲啊，你反而見到Tradeify 呢度個funded account 係有 consistency rule 啦，咁 Topstep 同埋 Lucid Trading 係冇啦上面。所以呢個對於我哋嚟講係更加友善啦。所以如果你要叫我排嘅話咧，我會將 Lucid 同埋 Topstep 稍微有少少排得高過 Tradeify 呢一個位啦。咁就係因為佢哋嘅 funded 所以冇 consistency 啦。但係如果相信對於大家嚟講，如果你係撳得入呢條片嘅，咁你都應該對 prop firm 有唔少嘅認識啦，所以你應該都知道點樣去打 prop firm 嘅，所以你對呢一個35% consistency 呢一樣嘢咧，其實你應該把握得好好啦呢一個位。咁同埋 platform 呢度都有啲分別啦，譬如如果你係用緊一啲我哋講嘅 Rithmic 一啲 order flow 上面嘅 platform，咁你知道要 Rithmic 嘅 data feed 噶嘛，反而 Lucid 呢一個位就會比較有優勢啦。但係最近其實 Tradeify 咧，你見到佢Tradeify 3.0咧，佢都係出咗新嘅就係 TradeC 呢個 platform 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Rithmic 嘅 data feed 咯，所以其實佢哋兩個會話係並排翻啦。跟住 drawdown 梯其實都好似啦，但係你會見到啦。
我哋 Tradify 呢邊係有 daily loss limit 嘅，所以大家都要小心翻啦。但係其實你可以見到佢有兩個，大家知道如果你唔知嘅話，咁呢度可以聽一聽咧。其實佢有兩個方面㗎嘛，我哋講緊你可以係 daily payout 啦，甚至我哋係講緊flex 嘅一個 payout 啦。咁其實大家都係即係再視乎翻情況啦。咁如果你係中意 daily payout 咧，你係反而會覺得 Tradify 比較好嘅，因為其實呢三間公司得 Tradify 係有 daily payout 呢一樣嘢嘅啫。咁 Flex 嘅話就同我哋之前講嘅呢兩間公司嘅出金嘅規則大致上完全一樣啦。所以如果大家想係 daily payout 嘅話，其實可以揀翻 Tradify，甚至更加好嘅，其實佢 Tradify 嘅 Lightning，即係我哋講嘅Straight to Funded S2F 咧，其實係我哋話係行內算比較平，同埋即係你知係佢係一間最大可以話係最大嘅公司，同埋應該係第一或者第二間開始呢一個 straight to funded 呢一樣嘢嘅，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嘢啦。咁如果大家都係有興趣想了解更加多嘅嘢，咁其實你可以翻呢度睇啦，你係去翻 Prop Firm Match 呢度啦，咁就你可以撳入去佢呢個，即係譬如你想睇多啲有關 Tradify 上面嘢啦，咁你可以撳入去呢度啦。咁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完整嘅 overview，有關每一間公司啊，同埋大家最 care 嘅一啲規則啊，有冇啲隱藏嘅規則咧？其實呢度全部都有寫晒俾大家睇啦。即係之所以咁即係推薦呢個平台，就係其中一個之前都用緊啦。你見到其實我啲都有啲，譬如 loyalty point 啦，就係你要買呢啲 account 翻嚟，可以換一個新嘅 account 翻嚟啦，就係類似 rebate 翻你個即係買 account 嗰啲錢，跟住再換一個新嘅 account 翻嚟啦。咁呢一個位其實都好似用開鎖先，即係介紹俾大家啦。咁跟住譬如啲 challenges 啊，跟住呢度有好多唔同規矩啊，同埋啲 payout 嘅 policy 呢度全部都可以睇到。即係相比，譬如你要去呢啲 Tradify 呢啲或者 Lucid 嘅網站到 FAQ 度睇，你可能會比較即係多少少或者你唔一定揾到喺邊度啦。但係喺呢一個即係呢一個規矩嘅情況下咧，其實你去翻Prop Firm Match 呢度咧，其實你就可以一次過咁樣碌晒俾大家，即係俾方便大家去就咁一次過睇晒佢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平台係即係暫時應該係做得最好嘅一個平台啦。我會話喺全球上面，咁就係真係方便大家去一次過比較晒所有嘢。仲有好多譬如我哋講緊即係 review 呢啲啊。即係唔同網站嘅 review，你可以見到，即係某啲公司係相對嚟講係行內比較受大家喜愛啦，或者就係即係有好多 Prop Firm 嘅規矩啊，甚至咧其實佢係有 show 埋一啲每一間公司嘅一啲 payout 嘅金額啦，譬如速度啊，或者 average 嘅 size 啊，同埋有 trader 嘅 leaderboard 添嘅，直情就係同你講緊。即係每一間公司，邊一個人或者嚟自邊一個地區嘅人係出得最多金咧，所以其實呢個位真係好方便大家啦。如果你有 Forex 相關或者 Crypto 相關，都可以去用翻呢一個平台啦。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啦。如果你叫我真係排翻1、2、3嘅話咧，我真係會將 Lucid 同埋Topstep 同 Tradify 咧，唔會有一個好大差距嘅。但係如果你叫我私自起，我要排 Lucid 先啦，因為即係我自己最熟悉呢個平台啦。但係即係 Tradify 同 Topstep 我都好推薦嘅，所以大家其實冇得話都係特別好啦。所以大家如果係打完 Lucid，即係你想 live 但係你唔想上，咁你咪去打 Topstep 咯。打完個 Topstep 個200K，咁你再打 Tradify 咯，或者相反你打完 Tradify 打 Topstep，打完 Topstep 打 Lucid，咁都冇乜所謂啦。所以大家希望即係可以順順利利打 Prop Firm 啦，跟住都係出得越嚟越多金啦。咁都係最尾嗰句，都係祝大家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